哇！今日我哋嚟到大澳，你今次仲唔死，一定有得海鮮食啦！唔係，我哋今次咧就一於反傳統，我哋唔再食嗰啲咩蠔餅啊，亦都唔再食嗰啲咩魚蛋啊，去食啲咧大澳居民咧推薦過嘅美食。睇下你點樣反傳統啦！既然一開波就已經講明今日反傳統，唔食遊客嘢，我哋一於體驗最真實嘅大澳。我哋一路行咧都見到唔同嘅街坊啦，同埋有少少嘅遊客，呢一種慢活嘅節奏真係幾舒服㗎喎。我哋咧為咗徹底融入佢哋，我哋第一站決定去大澳街坊嘅腳步，就係去呢間老字號嘅奇記啦。但係你望下呢個位，需要休息啊！其實補充翻先，其實呢個奇記係今朝咧，布布咧先話去揾嘅一個新嘅餐廳嚟嘅。其實本身我係 search 咗去飲茶嘅，所以我哋先呢個時間入嚟。但係咧，我哋突然之間又揾到奇記喎。奇記嗰個檸檬茶咧，聽人講話好出名嘅，就係冇冰啦，又冇檸檬喺入邊嘅。所以咧，我就想試下，不過算啦，佢冇開，咁都冇話。牛奶冰室嘅原發地係咪就係呢度啊？我哋食呢間黃華記係本地人推介嘅酒樓啦，因為咧佢哋全部點心咧都係人手預備㗎，唔用任何機械量產，亦都唔會預製嘅。佢哋主打咧就係傳統嘅經典，保留翻舊有特色茶樓嘅味道啊！首先咧就食咗呢一個燒賣先，哇好爽㗎嚇！佢冇我想象之中咁鹹，佢口感紮實啲。好香啊！我中話有蝦醬食嘅咧。頭先我問咗老細咧，佢話呢度開咗6年嘅啫。好鮮啊！我中意啊，佢又夠味，真係大澳果然係蝦醬最出名啊！同埋佢個魷魚好爽。我食個豆泡先，應該唔鹹啊？唔鹹，但係佢落咗好多蒜蓉嘅。個蝦球好大個，乒乓波咁大個，我覺得有。哇！我中意個皮嘅。咁香香落蝦球，我覺得最好就係個皮嘅。哇！佢個蝦咁新鮮我想講啊！佢個皮咧，同出邊酒樓嗰啲唔同啊。出邊嗰啲酒樓個皮係軟噶嘛，佢係有少少彈牙，有煙韌嘅感覺。我哋咧頭先咧驚唔夠飽，所以咧就嗌咗個魚肚。我見到個魚肚咧都幾厚咯。同埋出邊街咧嗰度咧好多都掛住賣魚肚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可以試下。好好用嗰個魚肚。好清淡，但係夠味，而且佢嗰種鮮味係跳到出嚟。我呢個魚肚咧係好出色，好粗熟啊嘛，同埋好似好似棉花咁咯。蛇仔明、散仔輝，係咪真㗎呢隻雞鋪？係喎，二叔公入邊。二叔公咁三叔公咧？戴太陽嘅雞唔鋪，係太陽眼鏡 3D 眼鏡。係 3D 眼鏡。今日係星期三，但係大澳咧係好多旅行團啦，聖母聖結心嘅幼稚園啦，跟住又有咩月和軒啊，我唔知咩嚟嘅。如果你哋知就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又有啲大陸嘅旅行團咯，係比我想象之中多好多。我相信，可想而知，星期六日呢度應該勁墟冚。呢個係大澳街市，原來佢哋就係咁樣一架車咧喺度賣一啲海味咯。係啊，你拎住咁多嘢，我哋上山之前要買啲嘢食。其實我哋嗰個係平路嚟㗎。又有機車啦，咁矮嘅一個消防車。車擺唔擺到入去㗎？頭殼頂有啲魷魚，唔係喎，魚仔嚟嘅。新年嘅大澳係唔同啲嘅。佢啲鋪頭開晒啦，但係咧佢啲中式咧仲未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大澳新年後係幾有氣氛。係，但條街好靜。都唔靜喎，如果相比起坪洲咧，唔好提。人人都話大澳嘅糯米糍同埋茶果都好好味嘅，所以今次咧我哋就買咗3間，分別就係隱菇、茶果財同埋華利小食去做一個比較啦。隱菇呢個係會大過茶果財呢一個嘅，同埋咧頭先買嘅時候咧，隱菇都係比茶果財熱啲嘅，咁但係茶果財都係微暖嘅狀態。茶果財嘅甜咧都係花生嚟喎，睇下佢有花生啦，有椰絲啦，同埋有啲砂糖喺入邊喎。佢出邊嗰個糯米好好食哦，好煙韌，呢個好食。好，之後咧就到隱菇啦，咁啊大概係紅豆餡，但佢都係甜嘅。佢睇落咧好似薄葉，
偏向黏厚啲，即係大家都睇到個 texture 係好唔同嘅。我自己咧中意食茶果菜呢個，俾我嘅感覺係最傳統嗰隻茶果味同 texture。呢個就係華利嘅花生糯米糍，佢都幾大個，同埋醬卜卜咯。佢有芒果嘅，不過我自己中意食花生多啲，所以我就買呢個花生嘅糯米糍。不得了！睇下呢個皮薄餡超多，佢入邊有黑芝麻啦、花生同埋砂糖，但係咧個皮係超薄，超多餡。食完充滿人情味嘅手工茶果同埋糯米糍，我哋俾大家睇下高空俯瞰大澳嘅風景啦。喺畫面入邊，大家見到呢一座好靚嘅純白殖民地建築，就係大澳文物酒店。而佢前身其實係1902年落成嘅舊大澳警署，估唔到百幾年後嘅今日，竟然變成打卡勝地。大澳呢一直有住東方威尼斯嘅美譽，亦都係香港最古老嘅漁村之一。由高空望落去，密密麻麻充滿歷史痕跡嘅傳統水上棚屋，有一邊呢就係充滿異國風情嘅活化古蹟。呢一種強烈嘅中西交融同埋新舊對比，正正就係大澳最獨特、最迷人嘅魅力。好啦，睇完靚景，我哋落返去繼續食嘢。我哋經過呢個勝利嘅香蝦廠，佢有啲蝦膏啊，嗰啲XO 醬嗰啲賣噶嘛，跟住佢對出咧原來有咖啡飲嘅喎。你睇下隔離就已經係曬緊啲鹹魚。我覺得喺度飲咖啡特別有黑風味。係啊，會有少少鹹香味。呢一間咧雖然都係遊客都有推薦過嘅，但係我哋咁啱咧喺嗰個酒店行過嚟，所以我哋都補充下體力啦。頭先我哋等咗幾耐啊？呢個好耐啫喎，佢係幾分鐘一底，幾分鐘一底。但係咧，我望到咧，譬如頭先個蛋黃醬咧，佢好似好濃啦。我覺得個蛋味應該好重，我哋試下係咪先？佢有一種雞蛋糕嘅感覺，但係佢冇，唔係出邊我哋脆卜卜嗰啲。但係咧，佢食唔到嗰種炭爐味。可以食嘅，好食啊！同埋我覺得佢會飽嘅呢個雞蛋仔。好熱啊，熱辣辣㗎，沙翁啱啱出爐，超熱。佢外邊好脆，入邊充滿蛋味。佢比頭先嗰個雞蛋仔再濃味啲個蛋味仲要。但係咧，佢出邊咧嗰個砂糖咧係唔溶嘅，但係佢係熱㗎咯。我覺得唔單止新鮮出，我覺得係個蛋最好食。食完啦，下回請早。好大用。食到咁上下，入大澳點少得搭船出海呢？我哋今次呢，就俾咗50蚊一張飛，滿心歡喜諗住出海睇傳說中嘅中華白海豚。結果呢，水景哥哥，當然係食白果啦，條海豚毛都見唔到啊！不過睇唔到都唔緊要，因為隻船呢會帶你近距離穿梭大澳水上棚屋，喺水上面睇呢啲咁有歷史價值嘅建築物，畫面真係超靚，超級有東方威尼斯嘅 feel 啊！哇！佢加速咗啊，好大風！我哋頭先明明好我哋頭先嗰啲係俾你去汪下㗎咋。船家咧仲帶咗我哋去睇大澳嘅地標將軍石，順便俾埋個 tips 俾大家啦。現場買飛咧就50蚊一位，但係咧我哋之後先知道，原來上 Klook 或者 KKday 預先訂飛咧係會有平價。據小道消息講呢，原來同佢哋講價都可以低至30蚊一張飛價。大家下次嚟記得做足功課，唔好好似我哋咁啦。距離夜晚食飯仲有少少時間，但係大部分嘅鋪頭咧，而家係4點44分，即係接近到5點㗎啦。咁其他鋪頭咧都相繼就開始閂門，所以我哋咧就而家揾間 cafe 坐下。上山前飲杯啡，我哋叫有一杯拉提，一杯紅級。咁佢頭先同我哋介紹咧，就話紅級嘅咖啡咧，佢係比較nice 啲嘅。
幾淡身嘅呢一個咖啡，我覺得佢比較一般嘅。嗯，咁如果你哋中意飲咖啡濃味啲嘅話咧，可以嗌翻 latte 或者 cappuccino，跟住就試佢最出名嘅 tiramisu 啦。係好多遊客咧都讚呢個 tiramisu 好食，所以我哋咁啱嚟到呢度就放手一搏，係啦，係真係幾好食嘅喎。正宗嘅 tiramisu 係嘛？佢唔係正宗嘅，正宗咧應該係唔落酒啊嘛。我食得出咧，佢冇落好重嘅咖啡酒，相反佢落咗一隻橙橙地嘅酒，係即係有少少橙味嘅酒。同埋佢有少少咧紅莓啫喱啊！咁咧，如果大家咧係想嚟到大澳啦，揾間 cafe 坐低啦，chill 下啦，睇下個海景咧，呢一間係唔錯嘅。但係如果你話你想追求好好飲嘅，咁我覺得呢個你可以試下，佢唔會話太高分咯，大到。呢個文化館咧，佢會講咗唔同嘅木材做衫板，同埋都講咗呢一度嘅歷史，免費參觀。大家入到嚟大澳都可以參觀下，了解下佢哋嘅文化啦。佢原來咧仲有啲工作坊，但係逢星期六日先有嘅，咁大家都可以上翻佢哋個網站睇下佢哋嗰個日期同時段。少林功夫勁，好似唔係咁打。唉，上山學少林就冇我份啦，但係食到個肚實一實咧，係時候要燒下脂。我哋發現咧，大澳有一個好靚嘅隱世後花園，佢就係富山啦。大家唔好聽到山咧就腳軟喎，其實咧由地面行上去就係需要短短15分鐘就到噶啦。一上到嚟咧，我哋梗係要俾大家感受下啦。你哋睇下呢一個紅色木欄杆步行道，沿住山脊行，有個超級無敵大海景。港珠澳大橋真係好靚好超啊！正當我哋沉醉緊呢個靚景嘅時候，我哋發現弊家伙，突然諗起呢，我哋今晚要去食一個隱世素食餐廳。原來佢7點鐘就閂門㗎啦，唔好講咁多，即刻落山。如果唔係，今晚就要食海風啦。我頭先打咗電話去咧，就原來係閂7點。跟住頭先咧好好啦，我哋去買呢個糯米糍華里小食嗰度咧，嗰個婆婆就話：哎呀，你同佢講係華里婆，佢就會等埋你㗎啦。跟住佢就話：你快啲嚟，你快啲嚟！我哋而家咧就好趕急咁樣去緊啦。係第二個山係咪到咗啦？跟住佢話有個公園，跟住轉遊啊嘛，好似。哇，好似入咗啲鄉村咁啊！到海運素食啦，終於到啦！呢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雖然呢度食素食啦，但係其實佢都有肉食嘅，即係佢都有菠蘿咕嚕肉啊，亦都有佢好出名嘅鹽焗雞啊。咁但係今日得我哋兩個咧，我哋就唔食鹽焗雞啦。多謝華里婆。如果唔係因為華里婆，我哋應該冇機會食到呢個。我哋頭先咧就嗌咗一個紅燒豆腐，佢好出名嘅麗蓉酥卷。點解會叫麗蓉卷？嗰邊一忽係麗蓉係代表緊啲乜嘢啊？佢係芋頭咯，然後壓成蓉，跟住用嗰個腐皮包。原味。嗰個腐皮咧係中化㗎，有益味嘅重。加埋呢個咧酸咩汁啊？甜酸汁。甜酸汁，簡直完全都唔理嘅。睇下佢嗰個皮咧，係咪落啊？一層一層一層好鬆化，好似豬大腸個皮咁。我呢個其實咧呢度有2間素食嘅，一間就係海運，另外一間咧叫做東方小丸子定小紫園，我唔記得咗。比較多大澳嘅居民推薦一間，所以我哋就嚟一間啦。個如何啊？個燒豆腐其實紅燒豆腐係一個好普通嘅菜，正常係冇乜特別嘅，但係佢炸到嗰個豆腐咧係外酥內軟不特止，佢個豆味係重，入邊個豆咧豆腐係超滑，佢中間係好滑㗎，好多水。嚟到最後一碟就係腰果奶酪啦。咁其實咧正常係預訂先有嘅，我哋今日真係好彩，要感恩啦。咁佢就話仲有廚房仲有，咁所以可以俾我哋。其實我哋頭先有啲驚嘅，係啊嘛。哦，細都有6套啦，但係頭先佢就話同我哋講6碗喎，呢啲細碗。哦，但係嚟咗之後，我見到你食。同埋咧，呢個頭先同台食飯啦，發覺到咧，應該大部分都係大澳嘅居民咯，得我哋係唔喺度住。
因為佢哋嘅對話全部都係講船啊、帆船啊、艇啊嗰啲嘅。哎呀，想藉住呢一度咧，我好想同佢有幾多集我哋？哦，好似8、9集啦。 8、9集入邊咧，我好想同各位嘅老闆啦、小店啦、老闆娘啦，即係招待過我哋嘅各位咧，同你哋講一聲多謝嘅，同埋都好多謝各位中意睇呢一個系列嘅，咁所以我哋都會繼續拍落去。今日帶我一日遊咧，我覺得都幾有意義嘅，即係比我想象中咧，呢一度都多嘢玩啦，同埋亦都比我預期中多嘢食，同埋我覺得最靚係嗰個山道啊！咁大家都睇過有幾靚噶啦。其實因為坐艇仔嗰個感覺咧都幾好嘅，因為可以睇到嗰啲嘅棚屋，我覺得都幾新奇嘅，對於一個都市人嚟講。小店係好有人情味啦，同埋咧佢哋係好有佢哋嘅堅持嘅。佢有嘅老鋪唔係淨係得1、2間。佢係有超過5至10間，想帶俾大家有一個唔同嘅大澳嘅感覺啦。咁雖然我唔知我哋今次呢條片能唔能夠帶到俾大家有咁嘅感覺。嚟過大澳咧，就淨係識食魚蛋啦、魷魚啦、魚乾啦。都係呢啲旅客嘢，仲會買啱蝦醬酒添。但係我覺得大澳唔係淨係得呢啲俾大家睇咯，所以今次我都幾開心嘅，因為都拍到一啲原來茶果唔同嘅鋪頭、唔同嘅小店，佢會有唔同嘅特色啦、唔同嘅口味啦，係啦，譬如茶果財咁樣，經過我都唔覺㗎，因為佢真係係一間木材店啊，係啊。佢真係本地嘅居民推薦，喂，呢間好食，我哋先會去先知道。所以其實香港咧，我相信係有好多地方咧都會有唔同嘅特色小店係繼續係 hidden 咗喺呢個香港嘅地方入邊嘅。咁如果咧大家有啲乜嘢島想我哋去嘅，你都喺 comment 嗰度咧去留言翻話翻俾我哋聽啦。咁我哋會盡我哋一切能力啦去重現翻咧嗰個地方咧最特色嘅地方係點樣去㗎，甚至乎係有啲咩食啊，有啲咩玩嘅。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嚟呢度啦，最緊要咧你要 comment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啦，去支持翻我哋嘅 channel。咁亦都可以咧令到一班喺香港或者喺唔同地方啦，佢哋默默耕耘嘅一啲嘅鋪頭啦，都可以去俾大家可以見到嘅。咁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我哋，亦都喺度同大家衷心講一聲多謝。咁我哋今條片就嚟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